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屋分享時間啦！而家鏡頭面上面一片片嘅嘢，嗰啲係咩嚟嘅呢？嗰啲其實係鵝肝片嚟嘅。鵝肝大家都食得多噶啦，平時食開呢都係一塊塊咁樣煎嚟食嘅。今次我哋會特別啲，我哋會將鵝肝改變佢形狀，變成一個波形。今集車厘子鵝肝。呢道菜最主要嘅材料咧就係鵝肝嘅。鵝肝其實都有分 RTE 同 RTC 嘅。乜嘢係 RTE？ 乜嘢係 RTC？RTC 其實個意思係 ready to cook，RTE 就係 ready to eat。RTC 個意思即係嗰樣食材已經處理好晒，係直接攞去煮得噶啦。有啲咩嘢呢？例如最常見嘅就係字母餐廳嘅急凍嘅炸薯條啦、炸薯餅，直接劈落個爐度煮，唔使處理，就咁直接煮嘅，嗰啲叫 RTC。RTE 就即係指無需要經過任何烹調，直接食得噶啦。即係例如打開個罐頭、打開個包裝就食得噶啦。咁有咩嘢係 RTE 呢？一啲處理好咗嘅鵝肝，例如鵝肝醬、雞肝醬，呢啲全部都係一開個罐頭、一開個包裝就食得噶啦。而家我哋嚟處理翻個鵝肝啦。始終肝臟係比較重味嘅，有啲人真係唔中意呢陣味嘅。其實有一個方法係可以去除咗一陣味，令到個鵝肝食落去冇咁重味啊。嗰一樣嘢就係牛奶啦。如果你啲食材係比較重味嘅，例如鵝肝啦、海鮮類或者豬肉類，浸牛奶浸去12個鐘頭。因為牛奶其實係可以將佢入邊嗰陣味咧，或者雜質攞咗出嚟，就冇咁重啊，嗰個氣味可以。以前小弟喺某一間餐廳度做嘅時候，會有一道菜好出名嘅，嗰個叫做 Chicken Liver Mousse， 即係雞肝醬。我哋自己整嘅，成日都係差唔多隔一日就會做一次嘅。我哋就會將啲雞肝劈落去個奶度浸佢個嘢，將佢雞肝入邊嘅血雜質全部攞翻晒出嚟，之後先至再煮嘅。我哋首先準備個盤，先喺個盤嗰度加一半嘅奶先。將啲鵝肝慢慢擺落去，最好逐塊放，唔好一次過放晒落去。如果一次過放晒落去，凍噶嘛，佢有機會黐住咗嘅。再加奶，直至覆蓋晒所有鵝肝。然後我哋用保鮮紙冚住佢，冚嘅時候撳一撳，因為佢保鮮紙佢會吸咗少少奶上嚟嘅，咁佢亦都可以有啲鵝肝叫做冚得住啊。然後我哋再加多一張保鮮紙。之後我哋就咁擺落去雪櫃，最少12個鐘頭係要。我哋已經浸咗24個鐘啦，拆開保鮮紙俾大家睇睇。你都見到啲奶其實已經變咗色噶啦，係正常嘅，因為啲奶已經將鵝肝嘅雜質攞咗出嚟嘅。將啲奶倒晒佢先，準備廚房紙，將啲鵝肝擺上去，吸一吸翻去表面嘅奶先，上邊再鋪一張。千祈唔好大力咁壓落去，因為鵝肝咧佢好軟熟、好腍身嘅。如果好大力咁壓佢落去，變咗一坨屎咁樣樣啦。純粹輕輕印一印翻表面嗰啲奶嘅啫。然之後我哋會拎啲鵝肝去慢煮嘅，我哋就會用54度去慢煮30至40分鐘。開始準備下一個步驟啦。之後我哋就會將個鵝肝 blend 咗佢嘅。blend 嘅時候我哋會需要其他材料，我哋會有 cream、牛油、糖、鹽，另外會有魚膠嘅，再需要多少少嘅 cream 嚟煮開咗個魚膠，然後倒埋落去一齊 blend 嘅，咁佢就會形成一個 mousse 咁嘅效果噶啦。先加啲 cream， 魚膠記得事先係要浸軟身先嘅，要完全浸透，千祈唔好唔浸就咁劈落去，係唔會溶嘅，同埋溶得唔勻循啊會。之後細火慢慢煮，我哋就煮溶個魚膠啫，唔係要煮滾佢。當魚膠完全溶解晒之後，熄火倒翻佢出嚟。已經45分鐘啦，而家就再熄機，跟住攞翻我哋個鵝肝出嚟，先將頭先煮好咗嘅鵝肝倒晒落去，連埋啲油倒埋落去，因為嗰啲都係鵝肝嘅味嚟嘅。糖、鹽，你可以加多少少嘅 brandy， 然後 blend 佢。當鵝肝完全 blend 滑咗之後，我哋會加埋牛油，
將我哋 cream 倒埋落去，同魚膠煮嘅 cream 都倒埋落去，然後再 blend。你見佢已經大致上滑晒咧就可以，然之後我哋就需要將佢過篩嘅，因為始終你可能鵝肝佢有啲血管啊，或者可能有啲塊狀 blend 唔晒嘅話，我哋要隔翻佢出嚟，要達至到佢係好順滑嘅效果嘅。隔晒啦，你會見到係有啲一條條嗰啲係隔唔到嘅，因為嗰啲係其實係血管嚟嘅，有啲係嗰啲鵝肝表面嗰陣膜啊隔佢出嚟咧，先至可以達到好順滑嘅效果嘅。然後我哋會準備擠袋，將佢擠落去個模裏邊，會做兩種唔同 size 嘅，一個比較細啲，一個比較大啲。大細咧就主要視乎你自己嘅需求，唔使一嘢擠到佢爆晒嘅，因為之後咧我哋會用抿刀去抿翻平佢嘅，同埋我哋會掟翻入邊啲空氣出嚟，然後我哋先掟佢一掟。掟翻佢啲空氣出嚟，見到其實已經平咗㗎啦，大部分都已經，然後再用抿刀將多餘嘅刮一刮走佢。吹平晒之後，喺面頭冚張保鮮紙。然後將佢擺落冰箱，雪到佢硬晒為止嘅。當啲鵝肝雪硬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插保鮮紙，然後挖個窿仔出嚟啦。我哋可以用波拿去挖個窿嘅，如果屋企冇嘅話咧，可以用匙羹去挖嘅。其實個挖法就係喺中間位呢度吸一吸，就會有痕嘅。然之後輕輕挖一挖走佢得㗎。挖出嚟呢啲鵝肝其實可以重複使用嘅，另外揾個碗擺起去。大概就係咁樣樣。挖好晒之後，我哋再將佢先擺翻落冰箱雪一雪佢先，跟住我哋就會做餡料噶啦。內餡其實會用啲果泥，你而家眼見到呢兩隻咧係差唔多嘅，其實係兩隻唔同嘅嘢嚟嘅。呢一個係芒果 puree， 呢一個係 passion fruit puree。另外我哋會用到 plantain 嘅，同埋會有糖，我哋會攞少少糖同 plantain 混合咗佢先嘅，因為之後就會方便到佢溶解啊，就唔會溶得唔勻循啊，就咁 mix 埋佢得噶啦。先將所有 puree 倒晒落個煲度先。當佢仲有凍嘅時候，落埋啲 plantain 同埋糖嘅混合，攪勻佢，然後將剩低嘅糖倒埋落去，煮到滾起就可以熄火。然後先攤一攤凍少少，當個內餡稍為冷卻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擠落去個鵝肝都好啦，唔需要完全冷卻晒。完全冷卻晒其實咧個內餡就凝固咗噶啦，因為佢 plantain 一凍咗佢就會凝固噶啦。其實要趁佢仲係流質狀嘅時候，我哋擠落去噶啦。咁同埋一定要個鵝肝係雪到好凍嘅，因為如果你鵝肝佢唔係處於一個冰凍嘅狀態嘅時候，你擠落去咧，佢有機會溶解咗佢嘅。我哋稍微用匙羹撳一撳平翻佢先，要見到佢已經凝固咗噶啦，就係咁樣樣。再將佢擺翻落冰箱，雪硬咗之後，我哋就會甩模，甩完模之後，我哋就會將佢黐落去另一粒度，會形成一個球體噶啦。我哋呢個比較細粒啊，凝聚上就會對溫度係比較敏感嘅，因為始終鵝肝佢係油嚟嘅。好容易會溶化嘅，見到我都要戴翻手套。俾少少建議啦，如果你哋處一啲係對溫度係比較敏感嘅話，你可以戴兩隻手套，係會有少少幫助嘅。首先將所有甩晒模先，然後我哋攞翻鵝肝嘅 trimming，跟住用火槍輕輕燒晒每一面先。先燒咗8粒，跟住趁佢仲係溶嘅時候，將兩邊吸咗落去。呢個動作要快，我哋輕輕辣一辣溶個面嘅啫。下邊仲係凍嘅時候，就會好快會凍翻，就黐唔到噶啦。
將多咗出嚟嘅餡刮一刮走佢。你會見到有啲位可能滑波波時會刮爆咗嘅，唔緊要嘅，我哋就會用翻剩低嘅川味搽一搽翻落去，盡量填翻滿佢，搽到見唔到條罅嘅，大概就係咁。封好晒之後，再擺翻落冰箱，雪硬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上嗰個 coating 噶啦。我哋會用新鮮 cherry 去做嘅。如果你買得到 cherry puree 嘅，咁你亦都可以用 cherry puree， 就免卻咗以下嘅去核啊、去定嘅工作嘅。就會將啱啱去核嘅 cherry同糖一齊煮嘅。點解呢？如果你用新鮮生果，佢始終會帶有酸性嘅，同你用 puree 嗰啲唔同，本身佢調節過個味道，所以佢係好 consistent。先落晒所有 cherry， 然後開火。我哋要先炒一炒啲 cherry， 炒到佢爛爛地，跟住就落埋糖一齊炒。其實有少少似做果 jam 嘅，可以加少少水一齊煮嘅。當大部分都煮到爛晒嘅時候，就熄火，然後我哋要 blend 一 blend 佢先。blend 完之後，過一過篩，隔好晒之後，我哋就會連糖一齊煮嘅嚟㗎。先倒晒落去，啲糖而家倒埋落去，煮滾咗之後熄火。跟住我哋要稱一稱下有幾重，因為我哋要視乎加嘅果泥嘅重量而決定落幾多魚膠嘅。509 gram 就可以落35至40 gram 嘅魚膠。如果你想佢比較實啲，冇咁容易散嘅，你可以落多少少魚膠。但係如果你想出嚟個coating 層係比較軟身嘅，你可以減少啲嘅魚膠，唔好少過30 gram 嘅魚膠，因為太少咧，佢 coat 得唔好嘅會。跟住我哋而家趁熱就將我哋嘅魚膠擺埋落去，魚膠一樣預先浸泡，攪勻佢。我哋用餘溫去煮溶嚿魚膠得㗎啦，唔需要一路着住火嚟煮嘅。魚膠溶晒之後，都要再過一次篩，慎防入邊真係仲有部分魚膠係未溶晒嘅。如果 dip 嘅話，最好係 exactly 28度，唔係30度，唔係26度。點解呢？因為如果你高過28度，你 dip 嘅時候就會有一個問題，會好薄，就要 dip 多幾次㗎啦。dip 嘅話咧，最好係先完全浸晒落去，然後轉，等大概2至3秒，攞翻上嚟，跟住繼續轉一轉，等佢可以行得勻循啲，包得均勻啲，然後再浸佢落去，同樣2至3秒，攞翻上嚟。多餘嘅都係轉一轉去，記得第二次嘅時候佢已經 coat 得好好㗎啦，就視乎翻，咁可能你第二次已經完成到就唔使落第3次。之後咁仲係處於半透明狀態嘅，咁你再浸。佢呢個程度咧，其實可以收手㗎啦。但係如果你想再實色啲嘅，唔想咁透嘅話咧，要再 dip 多一次啦。就咁啦，雪咗大約1個鐘咧，咁個 coating 層就已經係凝固咗㗎啦，已經啫喱嚟㗎，外表係。而家我哋就要將佢溶翻雪，因為喺冰箱攞出嚟咧，佢會見到面頭有啲霜嘅。而家先等佢溶咗雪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 plating 㗎啦。最後我哋嚟擺盤，可以先放個炸麵，咁會增加翻啲脆口感啊。最後就將我哋個鵝肝波擺上去。咁呢個港車厘子鵝肝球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切開嚟睇睇，
可以清晰見到3層嘅一個 coating 層鵝肝，同埋中間我哋嘅 passion fruit mango puree 嘅餡。然後我哋試一試味，個鵝肝係入口即溶嘅。有人可能會覺得鵝肝係好流嘅，但係因為我哋加咗 mango 同埋 passion fruit， 佢呢兩隻係帶少少酸嘅，令到成件事係唔會覺得好流，係反而好清新嘅。跟住我哋加埋少少炸麵一齊食，加埋個炸麵之後呢，你會多一種脆口嘅感覺啊！因為其實鵝肝有兩隻食法嘅，一隻就好似做到醬咁，即係 pate， 然後搽麵包嘅，加埋炸麵呢，又其實有少少似搽麵包個效果，但係更加脆口啊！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嗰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